免費考 AWS 認證考試？真係㗎？點攞㗎？如果大家都係 IT 人或者 IT 學生嘅話，而且都想知道下點去攞，咁大家記住睇完呢條片佢啦。我會同大家一齊高呼一下 ，step by step 咁樣去教下大家點樣攞到呢一張免費嘅 AWS 認證考試卷。大家好，歡迎嚟到 Ken 講講 IT。大家可能都有收到呢個消息㗎啦，冇錯，前幾日 AWS 公佈咗一個新嘅活動，免費派發 AWS 認證嘅考試卷，攞到之後可以100% 免費去考 AWS 嘅認證考試。pass 咗個考試之後咧，就會攞到張 AWS 嘅認證嘅證書。攞住張 AWS 認證嘅證書，大家之後揾工或者轉工機會都會大啲㗎啦。我身邊都有啲朋友知道咗呢個活動嘅消息之後，都有 send WhatsApp 嘅 message 同我講，唔知應該點樣做先可以攞到呢一張免費嘅考試卷。所以我哋今日就一齊嚟睇下，由登記個人嘅 AWS 嘅學習 account 到點樣先可以攞到呢一張免費嘅考試卷。首先我哋一齊嚟睇下 AWS 今次送出嚟嘅免費考試卷其實係包含咗邊幾張認證先。AWS 咧今次呢個活動送出嚟嘅係包括咗7科嘅免費考試卷㗎，其中2科咧係屬於呢個 Foundational 入門級嘅認證，包括咗呢一個 Cloud 嘅 Practitioner 啦，同埋 AI 嘅 Practitioner 嘅。呢2科都係以 AWS 知識為基礎嘅一啲認證，展示咗 AWS 雲端裏邊你對佢嘅基本嘅了解，無需要任何 IT 嘅經驗咧都可以去考呢2科嘅考試㗎。另外5科 Associate 助理級嘅一啲認證啦，包括咗 SysOps Administrator 啦、Developers 啦、Solution Architect 啦、Data Engineer 啦，同埋呢個 Machine Learning Engineer 㗎。呢5科都係以角色為基礎嘅一啲認證嚟㗎，係會展示咗你喺 AWS 上面嘅知識同埋技能，從而確認咗咧你作為 AWS 雲端專業人士嘅一啲信譽㗎。建議咧，其實係擁有1到2年 Cloud 嘅 experience 嘅人啦，或者係有豐富嘅 on-prem 經驗嘅人士咧，係去考嘅考試嚟㗎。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睇下啦，乜嘢係呢個 AWS 嘅 Educator 啦？AWS Educator 咧，其實係 AWS 嘅一個全球嘅計劃嚟㗎喎，目的咧其實係為咗大眾咧係提供一個廣泛啦、免費㗎啦嘅自主學習嘅線上資源嚟嘅，等我哋可以隨時隨地啦去學習翻 AWS 個 Cloud 上面相關嘅技術同埋技能。課程嘅內容咧係由 AWS 嘅雲端 basic 嘅知識啦，去到 AI 嘅人工智能啦，再加埋 ML 嘅 machine learning 等等呢啲咁嘅創新嘅科技㗎，全部都包含咗喺裏邊㗎啦。另外啦，我哋仲要提一提嘅就係呢一個叫做 Imagine Talent Community， 咁啊簡稱 ETC。咁其實咧佢係就係包含咗今次考試所需要嘅一個 program 啦。喺呢個 program 裏邊咧，你可以攞到最多大約咧就係32張 ETC 嘅一個 badge 嘅。咁啊呢個咧係截至到3月11號之前啦，係有32個。咁有機會啦，其實係遲啲咧係會再多啲嘅唔同嘅 batch 或者係唔同嘅 course 啦，係會喺呢個 ETC 嘅 platform 上面咧係會提供咗出嚟嘅。而每一科考完之後咧，係會喺會有一個 batch， 一個 digital 嘅 batch 咧係會傳翻去你個 email address 上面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翻呢一個連結呢一個畫面嘅連結上面啦，去睇翻一個 full list of呢32個 batch 其實係邊一啲嘅 batch。咁至於點樣去 join 呢一個 AWS 嘅 Educate 呢一個 program 咧？咁首先第一件事，我哋要 browse 翻去呢一個嘅 URL。去到呢個 URL 嘅時候咧，咁跟住咧，我哋就會見到咧下面落少少咧，就會有一個叫做 AWS Educate 嘅一個 area。咁喺裏邊咧會有一個叫做 Register Now 嘅一個 button 㗎。咁大家撳落去呢個 Register Now 呢個 button 裏邊咧，就會 redirect 你咧落去一個 Create Your Account 嘅 page 裏邊。咁喺裏邊咧，你要填翻你嘅資料啦。咁其實最主要咧，有機會就係你之後攞嗰張免費考試卷咧，係會跟翻你嗰個呢度所填嘅 first name 同埋 last name。
咁而考試咧亦都係要求咧你嘅 first name 同你 last name 咧係同你身份證上面嘅係一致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唔好喺呢度咧就填翻你嘅英文名啦，真係填翻喺你身份證上面嘅 first name 同埋 last name。咁至於 country 啦，你可以揀翻係香港啦，或者如果你唔喺香港嘅，你就揀翻其他啦。咁而個 birth month 啦，你可以填翻咧，佢唔係揀 birthday 啦，咁應該同考試嗰邊咧係冇乜聯繫到㗎啦，因為考試佢都會 check 埋呢一個 birthday 嘅。咁當你填完呢啲資料之後啦，撳翻 submit 咧，咁你隔一陣間咧就會收到一個 email。咁個 email 咧就話你咧係成功咧係 create 咗一個 AWS Educate 嘅一個 account 嘅。咁你跟住咧喺個 email 裏邊咧都會有一條 link 咧係叫你去 login 嘅。咁 login 完之後咧，你就會咧去咗呢個 AWS Educate 嘅呢個 page 裏邊㗎啦。咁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喺呢一個 AWS Educate 裏邊所提供嘅任何一科，你嘗試咧就去讀佢啦，嘗試去開始嗰個 course 佢啦，然之後直至到完成咗佢。咁到嗰個 course 咧，每一個 course 最後咧都會有大約10至15條嘅問題啦，係考翻你關於呢一科裏邊嘅一啲問題嚟嘅。咁當你讀完一科再 pass 到嗰個後面嘅 question 之後咧，咁你就會攞到100% 啦，或者攞到90幾個 percent 啦。咁佢要求你應該係唔知係70定係80個 percent 嘅。咁之後咧，你就會喺你嘅AWS Educate 嗰個 page 上面咧，喺右上角你嘅 profile 隔離咧，就會多咗呢個 Imagine Talent Community 㗎啦。咁原本咧，如果你未完成一科嘅話咧，你見到我呢度個畫面啦，顯示啦係有一個藍色嘅類似水晶嘅一個圖啦，隔離寫住0分啦。咁如果你未開始讀呢個 course 或者你未 pass 嘅時候咧，佢會顯示係呢一個畫面，或者係冇呢一個 indicate 喺度嘅。咁純粹得個 Imagine Talent Community， 咁你亦都見唔到隔離嗰個向下嘅箭嘴嘅，咁代表咗你未完成你嘅第一科喺個 AWS 嘅 Educate 上面，你一定要完成咗第一科 pass 到7成至8成啦，每一科要求唔同啦，咁你就會見到咧呢度就會多咗個向下嘅箭嘴啦，同埋有嗰個你有幾多個藍色水晶嘅嗰個 icon 出咗嚟㗎啦。咁當你見到之後咧，你就可以咧係撳翻嗰個向下嘅箭嘴啦，然之後撳第一個連結，咁就係咧揀呢個 home， 佢應該係一個 home 嚟嘅，佢寫住。咁你撳落去 home 嘅時候咧，佢就會見到呢一個畫面㗎啦。咁喺呢個畫面裏邊咧，你就要撳埋呢一個 Go to Onboarding。咁喺 Go to Onboarding 裏邊咧，你亦都係填翻你需要嘅一啲普通嘅一啲問卷調查嘅嘢咧，包括咗問下你覺得呢個 AWS Educate 你所讀嘅嗰一科可唔可以幫助到你去學習到 AWS 上面嘅一啲知識啦。咁再到後面咧，下一步嘅話咧，你就會見到你喺個 ETC Available 嘅 course 裏邊㗎啦。咁每一科隔離咧都會寫咗呢一科咧係可以完成咗之後咧係會攞到幾多分嘅。咁如果你每完成一科咧就會加翻嗰個分上去㗎啦。咁而暫時你見到嘅話咧係有33個嘅 course 咧係 under 緊 ETC 裏邊嘅。咁你讀完晒之後咧咁點算咧？咁會唔會唔夠分咧？咁其實應該可能好似係未夠分嘅，聽人講，因為我自己咧都未讀晒呢33科嘅。咁而其實咧AWS 咧 on and off 啦，喺嚟緊嘅日子裏邊咧係會每一個禮拜咧都會推出多啲嘅 ETC 嘅 course 嘅，咁亦都係咧令到你咧可以慢慢咧去儲到呢一個嘅 credit 嗰個分數啦。當你儲足夠嘅分數之後咧，你就可以換到其中3樣嘢啦，暫時。咁第一樣咧就係呢個 ETC 嘅 Digital Backgrounds。咁如無意外應該係一個真係 background 啦，即係喺擺個電腦桌面上面嘅一個 background 啦。另外啦，之後咧就係我哋今次呢條片嘅主題啦，咁就係嗰個免費嘅考試卷。咁如果係 foundational 嘅 voucher 所需要嘅分數咧，就大約啦係4500分嘅。咁而喺 associate 嗰個 voucher 咁就需要有5002分㗎啦。咁另外咧，我亦都係有聽過其他嘅人去講啦。
咁如無意外咧，你一個 account 咧應該就只可以攞到一張嘅免費考試券，即係話咧，如果我 claim 咗呢個 foundational 嘅 voucher 咧，剩低得翻出嚟嘅分數咧，應該係唔足夠我可以再 claim 到 associate 嘅 voucher。咁又或者我 claim 咗一張 associate 嘅 voucher， 剩低翻嘅分數咧，應該如無意外咧，亦都係唔足夠你去攞到第二科嘅 associate 嘅 voucher 嘅。咁當然啦，有啲人就會講啦，咦我開多2-3個 account 啦，可唔可以咧？係可以嘅。咁所以大家只係用唔同嘅 email 啦，但係記住用翻同樣跟你身份證上面嘅 first name、last name 咁樣去填翻你所需要嘅資料啦。咁好啦，講到明呢條片係會同大家高呼啦，除咗喺個 PowerPoint 上面睇咧，咁亦都係即係喺個包沙上面去同大家去行一次睇一睇啦。咁頭先我講過啦，你要去翻嗰個 URL 嗰度啦，咁就係 aws.amazon.com/education/AWS-educate。咁喺呢個畫面裏邊咧，喺主要頂嘅位置啦，你就會見到有呢個 Register Now 呢一個位置啦。咁我撳落去啦。咁就會咧帶我去填翻需要嘅資料啦。咁頭先講過啦，大家填翻嘅資料落去啦。咁另外啦，呢個 registration code 咧，其實係唔需要應該係即係跟翻佢 default 呢一個就 OK 噶啦。可能呢一個係令到你可以有類似有個 promotion 啦，就入咗呢個 program 入到去呢個 ETC 嘅呢個 program 裏邊嘅。咁你填翻晒之後啦，你就去 create 呢個 account 啦。咁頭先講過會收到 email 啦，收完個 email 之後咧，你就可以咧翻嚟呢個 page 嗰度咧去 sign in 入翻去呢個 educate 嘅呢個 program 嘅 page 裏邊。咁入咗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係呢一個畫面噶啦。咁喺裏邊咧，你就可以咧見到咧有邊啲科咧你係需要去讀嘅。咁根據好多其他人嘅一啲意見啦，或者係佢哋嘅説法啦，可以話係。咁其中第一科最容易、最短時間，而又可能係最有用嘅，暫時嚟講，咁可能咧就係去讀翻咧呢一科呢個 Introduction to Gen AI 呢一科啦。咁需要嘅時間咧就大約咧係用呢度你見到我啦，大約係45分鐘時間左右嘅。咁喺裏邊咧，其實你就會可以讀完佢個 course 啦，然之後再考埋佢嗰個回答翻佢嗰個嘅 Q&A 啦，可以話係。咁pass 到之後咧，你見我係有100% 啦，咁就係代表咗係 pass 咗呢一科噶啦。咁有機會你完成咗考埋嗰個 question 答啱晒之後，或者係答到7至8成之後啦，咁你會翻嚟呢一個 page 裏邊咧，佢仲係顯示你未完成嘅，因為我琴日去試玩嘅時候啦，咁咧我明明已經測完啦，亦都係讀完噶啦，但係咧我係咁 refresh 咧，佢仍然都係話我未完成，未去到100% 嘅。大約咧等多可能5至10分鐘左右啦，咁佢就先至會 update 到嘅。頭先亦都講過啦，當你 pass 到一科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咧會見到有呢個箭嘴啦，同埋側邊呢個 icon 顯示你嘅分數啦。咁你撳第一個咧就會係帶翻你去嗰個go to onboarding 嗰個 page 嘅。但係當然啦，我已經係去咗，已經撳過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喺我嘅畫面呢度咧就未必填 show 到俾大家睇啦。咁我撳翻去 home 啦，咁就會帶翻去咧，真係我呢需要嘅33科，而家 available 33科裏邊嘅各個嘅唔同嘅 course。咁我可以咧慢慢咧去睇翻呢度嘅 course 啦。咁你可以睇到其實唔同嘅科係有唔同嘅分數喺裏邊嘅。咁頭先講過啦，如果我要去 claim 翻呢一個免費嘅考試券，咁我咧就係當我有足夠嘅分數之後咧，我就撳去呢個 rewards 呢度啦。咁喺 rewards 呢一個位置呢度咧，咁就會可以咧係去 claim 翻你嗰個嘅 voucher 啦。好，咁我今日嘅呢條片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覺得係對大家有幫助嘅，咁麻煩大家咧撳翻個 like 佢啦。多謝晒大家。